呢度呢就係青衣城。其中呢，下邊啲台有啲茶牌都食飯。見唔見到呢一度呢？上邊呢個喺上邊呢，食食下。咁啊睇翻呢度呢，就有3部嘅觀光 lift， 一樣周圍啲塵呢係好緊要嘅。睇呢個稱，呢個稱啲塵嘅，呢度咁你而家見到呢個啲頂呢，啲塵又係好犀利嘅。lift 門嘅側邊，呢嚿塵都勁啦啩，冇人清理㗎，幾耐冇人清理呢度啲塵多。呢個係向前升，呢個 lift 槽底，哇！簡直係垃圾多。萬一有啲火種滴咗落，加埋啲人屎咧，都好多，都冇人清理嘅。你睇個底，呢個係緊機。啲人維修啲嘅人，商場管理嘅人，唔通佢哋大近視嘅？可能都係請咗好多近視嘅管理人員。好啦，再睇翻呢個食肆，想萬一有啲風吹到，下邊食嘢嘅人真係食慘。呢個商場。今日禮拜日，啱啱有幾多人？香港呢，現在就是這樣的。以前我哋做嘢呢，係先會清潔周圍啲地方，先進行維修保養。我諗呢間維修保養呢個公司呢，係唔負責清潔嘅。佢哋真係好專業，淨係維修呢個唔會清潔咯，專業啊！好啦，我希望都係近視啦，咁啊睇唔到。